阿桑，而行起種菜啊？係要毛禿豆樹，唔種菜要做乜雞喎？種菜就嘅餐到類，有時800，有時1000咯。按願望，係等於最前切，係應嘅邊500。哇，有樣冇樣哦，一年500哦。500啦，但係只有種菜嘅喎。唔是做乜雞嘅，你只要講兩句廣東話就得啦。嚟唔是廣東話喎。我想講啊，今日當然買套衫，然後慢慢搞完。OK， 嗱，今日搞完講兩句廣東話。OK， 嗱，T 咧，做咩？梗係啦嘛。梗嚟噶嘛？咩梗嚟？你個種菜咩？梗係啦嘛。梗係啦嘛。啊，呢啊，仲使問咩？仲唔使塵咩？咩使塵？嘿，仲使問咩？我仲使問咩？哎呀，你嗱，兩句一齊講，梗係噶嘛。啊，仲使問咩？煩啦，係咁樣帶起對面來聽啦，來聽。點解咁半夜百家年青特有兩啲嘅嘛？隻鬧係熟悉㗎啦。好嘅，嚟。哇！你位老細而家買手機啊？係啊，嗱，呢個係打天嘅仔，我係嘅司機。打天話買一個最貴、最靚嘅手機，而家係車路等緊。哇！哎呀，快啲嚟。啊！呢個係最新款㗎啦。係啊，少爺係咪要攞俾打天睇下？梗係㗎嘛。我睇啱你俾錢啦喎。係啊，仲使問咩？嗱，我而家攞俾打天睇，小姐，咁我係翻嚟㗎啦。OK，等你啊。少爺仔，你啱啱真係打天嚟㗎？梗係㗎嘛。咁你老豆唔係好多錢嚟？仲使問咩？咁打天架車一定好貴啊！梗係㗎嘛。係咪你阿爸買俾佢㗎？仲使問咩？少爺仔講嚟講去都得呢兩句説話，等我嚟挫下佢。少爺仔，你嘅司機攞住個手機出嚟，係咪唔會翻嚟㗎啦？梗係㗎嘛。咁你哋兩個先嚟呃我手機㗎喎！仲使問咩？哎呀，弊啦！發生咩事啊？老細，我哋而家老千啊！你話佢？係佢啦！喂，你係咪老千啊？梗係㗎嘛。咁我而家報馬得啦你啊！仲使問咩？老細，佢呃咗我哋一個幾千蚊嘅手機啊！幾千蚊，我要拉你坐監，扣你人工，即刻同我報馬得！梗係㗎嘛，仲使問咩？